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三人眾玩具啊！今次又介紹隻新嘅嘢產品，開箱片就係呢個 One Piece 系列嘅女角啊，即係最高最頂級嘅女角嘅系列。咁之前都出咗幾款㗎啦，出過Nami 啊，出過蛇姬啊、女帝啊啲咁，阿羅賓啊啲都出過嘅，出咗幾款㗎啦。咁呢款係最新嘅。呢個女角咧，可能啲人都唔係好熟悉嘅。呢個而家係最新嘅 One Piece 㗎，呢個係山治個家姐嚟嘅。咁山治系列而家都出咗幾款產品㗎啦，即係山治家族系列。咁呢一隻就係佢個家姐，咁個造型都好靚㗎。呢個系列都係最高級嘅。咁佢個款咧會有兩隻色調嘅，一隻咧就特別色版，另外一隻就正常色。咁我而家開嗰隻係正常色嚟嘅。我而家開箱俾你哋睇下。咁呢個系列咧，通常咧啲質嘅 size 咧都係比通常嗰啲款式咧大啲嘅。喺後邊嗱，個 size 就咁大，有個頭啦。其實呢個價性比都好高㗎，因為呢隻嘢都好大，同埋啲質素都好靚嘅。咁通常女角咧，嗰隻腳咧，因為幼得滯咧，通常都會有個座俾佢坐住咁樣㗎啦。個頭係呢個，咁背脊咧有係啦，會有嘢，有個類似蝴蝶嘅。因為咧我都未睇到呢一個章節啊，即係而家最新系列咁滯㗎啦。咁吉嗰隻翼就係咁樣，咁佢有個底座係放翻俾你撐住嘅。俾翻個面上你哋睇下先。個面上都好精細㗎呢個面上。咁就後邊就係咁啦，有個翼啦。咁同埋呢個系列咧都做得係比較性感嘅，即係佢之前嗰啲造型咧，之前嗰幾款造型都係比較性感。可以 close 近少少俾你睇下。係咁樣，咁就如果你想去企嘅話咧，就正常嚟講都係要用個底座噶啦，因為佢個腳咧都係唔係好穩陣嘅。一急翻落個底座度，咁我攞翻我之前上一段片嘅悟空出嚟對比下個 size 咧，你哋就知道有幾大嘅。其實真係唔細㗎，呢隻都好大隻嘅都。所以都好抵玩嘅。咁女角嚟講，而家都係出咗好多款㗎啦。呢一個 One Piece 女角，咁呢個系列都好多人儲嘅。之前出過兩隻特別色版抵玩啦嚇。咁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睇下啲鋪頭有冇得賣啦。呢隻啱啱最新翻嘅，咁我哋都有得賣嘅而家嗱。咁呢段片去到呢度啦，咁中意就俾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 啦，嚟緊有啲咩新嘅開箱啊，或者有啲新嘅 character 嘅話咧，都會拍下俾大家睇下嘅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